解要咁對我？你唔係中意我嘅咩？我已經注定咗係分開你哋兩母子嘅罪人，我哋注定咗唔可以繼續一齊咁行落去。即刻同我出封信俾 Tina， 由呢一刻開始，佢唔再係盛南嘅員工。姓明唔會逃避困難嘅，你神經病啊！呢個唔係真正嘅你嚟㗎。所以我頭先唔想玩得佢太盡，特登應承佢俾佢開心埋今晚咯。我 Honey 一向玩人玩得好有分寸。保重啦，大叔！鬥快去中環，如果我贏咗嘅話，你以後都唔再喺我面前叫我做大叔。但係如果我贏咗嘅話，以後只得我一個可以叫你大叔，即使其他人嗌你，你都唔可以認。喂，有冇搞錯啊？邊個話啦？只有顏色鮮豔嘅海膽先至有毒，就好似越靚嘅女人就越危險。接住，送俾你㗎。係啊。I can't think of younger days where living for my life was everything a man could want to do. I could never cease tomorrow. 我以後都唔想再見到你啊！大叔，你去死啊！你咪不嬲都想談一場轟轟烈烈嘅愛情嘅咩？ How can you mend this broken heart? How can you stop the rain from falling down? How can you stop the sun from shining? 嫁俾我啊！ What makes the world go round? 其實大叔個人都幾有趣啊，外表 open， 內裏 stubborn。佢屋企係着埋啲好老土、好靚嘅睡衣㗎。佢平時就扮晒 rock， 好前衛咁，但一閂埋門啦喎，其實佢個人好保守嘅啫。 Me mend my broken heart and let me live again. 關好信，我大顧家庭小姐簽收。好啊，咩嚟㗎？點解會咁㗎？呢一封係蘇勞發俾我哋嘅律師信啊！佢話代表咗鐘定亨向法庭申請鑑定佢同 Felix 嘅父子關係，仲要我哋交出 Felix 嘅 DNA 啊！終於殺到埋身。你一早就知㗎啦，點解你唔同我講啊？我唔敢講啊！你已經為咗姐夫件事食唔安坐唔落，我唔想再煩你啊！傻妹嚟嘅，冇事㗎，家姐喺度。我兩位當事人，即係盛況嘅監護人同佢親生媽媽，都同意俾盛況認翻鐘定亨做爸爸，已經係最大讓步。亦即係話，盛況嘅探視權我哋可以斟酌，但係撫養權冇得商量。阿明，你咪應該同你當事人解釋一下咧。佢10年冇工作，又同佢先生分居緊，啱啱俾盛南解僱咗。我諗個官都會質疑佢跟住落嚟嘅生活，可唔可以俾到盛況有咁嘅生活質素？但我當事人就唔同，佢跟住落嚟嘅日子冇話可以俾到盛況咩最好，但係一定可以比起你當事人更加好嘅生活。你唔好蝦我冇拎本 law book 10幾年咩都唔知喎。通常咧爭取呢個子女撫養權，法庭咧唔一定會邊個多錢判俾邊個嘅。通常佢哋係唔影響小朋友現有嘅生活為大前提，所以通常咧都會判翻俾現有監護人嘅。咁多年嚟，你哋一直將盛況嘅身份隱瞞我當事人。如果唔係，盛況過嘅生活可能會更加好。亦即係話咁多年嚟，你剝奪咗盛況應有嘅生活水平，而我當事人只係希望盡快還翻盛況應有嘅嘢俾佢。我仲查到喺1年前，盛況同盛義兩個爬書架玩，唔小心一齊跌咗落嚟。當時你當事人第一時間衝上去抱住盛義，
結果冇理到情況，佢跌穿咗個頭。由此證明，你嘅當事人只係偏心佢自己親生仔誠意多過情況。咁我得一對手啫嘛。天啊！咁係咪得一對手梗係夠一個㗎啦？點解救嘅唔係情況呢？我天啊！係啊，到時咁我邊度諗咁多啫？冇諗過就咁做，咁即係你嘅本能反應。嗱，又或者再有同類事情發生，又係危急關頭，兩個只能夠救一個，你敢唔敢保證你唔會偏心？救嘅唔係自己親生仔先？你使唔使去到咁盡啊？誒，你傾咗咁耐啦，口乾啦，飲杯嘢先啦。你究竟係咪我哋代表律師嚟㗎？你可以坐喺度，由得個衰人矮還自高屈家姐偏心嘅？你可以粒聲唔出，仲喺度笑騎騎。好係喂，喂，頭先我猛咁叫住你家姐，叫佢唔好講嘅喎，佢係都要講，係都要送上門俾人坐嘅，咁我可以點啫係嘛？我哋坐埋一台都係律師，我以為大家應該知道規矩㗎啦。Solo 係只係做翻一個律師應該要做嘅嘢，換住我係佢啊，我都一樣係咁打。你想做翻律師啊？乘機偷下師啦！我同我家姐嘅立場，你應該好清楚。我唔想再留喺度，好驚我再留喺度我會。要見法庭見啦，家姐，我哋走。Solo， 你講咩啊？我冇叫你。唔係喎，你頭先明明師傅佢只係嘆咗口氣啫嘛。乜你嘆氣啊？頭先明明你佔咗上風嘅喎，你都仲嘆氣？咁我咪要喊？喂，做咩走啊？喂，師傅，話俾我聽點解嘆氣？啊，師傅。點啊？仲擔心撫養權件事咧？咁即係連你都對我冇信心，你覺得我呢4年嚟照顧得 Felix 唔夠好啦？你唔係以為我好似今朝 Solo 咁，覺得你淨係偏心 Louis 啊？你睇下你啊，一講撫養權咋就咁緊張，連家姐同你講笑你都唔識分啊！唔係我，你就唔會俾嗰個傻佬係落。我真係好對你唔住。學阿明話齋啊，呢啲咧係律師嘅伎倆，你俾個機會我乘機偷師係真。你已經要擔心姐夫個病，而家仲要煩埋我同 Felix 嘅事。咁多年嚟，我淨係俾麻煩你，我真係好冇用。喺呢個世界上，我剩翻你呢個妹嘅咋。如果喺你有事嘅時候，我咩都做唔到，幫唔到你，你知唔知我仲會心痛嘅？家姐，傻瓜，好咁啊！男執事，開門啊！我知你喺裏邊㗎，嗱，你再唔開門啊嘛，嗱，我報警㗎啦！sorry，冇整親啊嘛！哇，搞咩啊？你陣副屍味仲衰過上次嘅，又同亨利上山下海嚟啊？啊！唔好睇嗰個女人啦！ OK， 唔提，同你提過第二樣嘢啊！嚟，坐低。話你聽啊，社署咧俾我申請入稟高院強迫咁樣做手術啦。嗱，我揾你做代表律師噶啦。我失戀啊！我俾人飛啊！我真係想打人，我唔想打官司啊！得，喂，你咁大個人失戀豈會冇經過咧嚇？就係我咁大個人失戀啊，先特別轟轟烈烈。我做隻歌啦，你想唔想聽下？唔想，你仲聽歌？而家阿明個腦有事啊！嚇！我俾人玩啊！喂，你預咗噶啦，阿 Honey 又後生又索又揸電單車又……喂，講真啦，人哋肯收你做老友殘兵，算俾面噶啦。你講得啱，幾廿歲人先俾人收兵啊！我自己都睇唔起自己啊，更何況係個官，仲打乜鬼官司啊？咁又唔可以咁講嘅。嗱，你而家咁嘅狀態，連我呢個師奶仔睇唔起你啦，何況 Honey？嗱，你諗清楚喎。嗱 ，Honey 啊，中意挑戰自己、挑戰別人噶嘛。嗱，未到最後一日咧，都唔知邊個輸定係贏嘅。
咁樣你就要活得比你好，仲有你要風流快活咁睇住你沒有好結果，你應該聽過㗎。活得比你好同你沒有好結果咧，都幾 hit 嘅，我聽過。咁咪係咯，失戀最好咩啊？寄情工作啊嘛。嗱，有工作咧就有錢，有錢就有女人，所以你嘅首要條件咧就係打好呢場官司佢，好型㗎。拍攝呢位就係李先生啦，嗬？喂，你冇收錯風，係天拿申請強制令逼我做手術。放心啦，個官一定唔會受理，係咁啊。天拿，對住你，我真係唔知講啲咩好。李主任啊，呢個並唔係我真正老公嚟嘅。喺佢未變翻我真正老公之前，我係唔會同佢講嘢。有咩同我講咪得咯？我係呢單 case 嘅原訟人嘅代表律師。喂，你搞咩啊你？天拿講得好啱，我要活得比佢好，我要佢沒有好結果，我要寄情於工作，我要揾銀。時間啱啱好，我哋嗱聲入去搞掂單 case 佢啊！我陣間仲有幾個 client 要見添嘛。天拿，你唔放過我就算啦，你做乜要拖埋 Jazz 落水？你究竟對佢做咗啲咩？你睇你搞到佢人唔似人，鬼唔似鬼。你想要翻我老公就逼我做手術，你想揾人幫你打官司，就利用呢個超齡案男。你啲女人真係一句為咗自己中意嘅人就大晒咩？法官大人，而家呈上嘅文件當中包括咗與眾人姓名較早前牽涉入嘅一宗教唆襲擊傷人案，即係與眾人腦入邊嘅血塊已經令到佢有暴力嘅傾向。另外有一啲由與眾人嘅一班朋友所寫嘅書面證供，亦都覺得與眾人嘅行為性格同佢個腦出現血塊之前咧係完全唔同晒嘅。咁即係話佢已經變咗另外一個人。嗱，我方知道根據基本人道權益係冇法例可以強迫一個人去做手術醫病嘅，但係法例係可以強制一個精神病患者啊去接受適當嘅治療。咁我哋由與眾人姓名嘅種種失常行為，就足以令到我哋懷疑與眾人已經患上咗精神病。之前嗰單涉嫌教唆襲擊傷人案，法庭已經判咗我冇罪，亦即係同意我當時只係捍衛我朋友嘅安全，並唔係因為我有任何嘅暴力傾向。我承認我嘅行為性格係變咗好多，只不過係變得隨和咗、easy going咗。呢度同樣有好多我朋友嘅書面證供，同時可以證明我只係變得更加好。冇錯，我個腦入邊係有血塊，但係我有醫生證明指出，咁樣只會影響我嘅性格，唔會影響我日常嘅思維。原眾人對我嘅指控，完全係基於主觀嘅感覺，毫無客觀嘅事實根據。相反，我最近喺律師樓嘅 billable hours 比上年同期多咗40%，帶俾律師樓嘅客多咗，生意額亦都大咗。呢個實質數字啊，就足以可以證明我處理日常生活咧係完全冇問題，甚至可以話係提高咗添。如果咁都叫患有精神病嘅，咁香港好多人都想有精神病。我同你結婚咁耐以嚟，你一直都係一個好爸爸、好老公，直至有咗呢個病，你完全變咗一個陌生人啊！我寧願你出去賭，我寧願你出去玩女人，起碼我可以死心啊！但係而家你只係因為一個病。到有一日，如果你個腦吸收咗你個血塊，你變翻一個好老公、好爸爸嘅時候，你睇翻而家你做過嘅嘢，你一定會後悔。但係到時好多嘢你都翻唔到轉頭啦。喺呢個時候，我唔會抌低你嘅，我點都會爭取到底嘅。作為一個同樣有丈夫、有仔女嘅女人，本席都好明白原眾人嘅處境。但係作為一個法官，
喺現行法制底下，即使係一個病人，都絕對有權決定自己是否接受任何形式嘅醫療方案。因此，本席唯有否決原訟人以及社會福利署嘅有關申請。我都明白盛太你好緊張盛生，但係法官只可以跟例判。講真啦，盛生又唔係真係患咗精神病，或者你再跟緊啲啊！如果佢情況再有咩惡化，我哋再幫盛太你入稟申請禁制令啊！等我走先啦。唔通真係等佢殺人放火嗰陣咧，先至可以逼到佢做手術咩？唔係喎，不過呢排佢真係立咗大客翻律師樓喎。喂，賺到錢唔係大晒㗎，賺到錢就啱㗎啦咩？天啊！又係你話嘅喎，失戀嘅最好治療方法，莫過於寄情於工作，活得比佢好嘅喎。點解你自己唔敢做啊？唔通你點我嘅？係嘛？天啊！我有啲嘢要同你講，我諗清楚呢件事，我都有錯。我錯在唔應該俾假希望你，等你以為仲有可能可以同我喺翻埋一齊，等你仲嘥時間做埋啲咁嘅無謂嘢。我應該一早決絕啲，正式同你辦離婚手續。所以跟住落嚟，我會第一時間入紙，單方面申請離婚。好，等我幫你打，我起碼幫你分佢一半身家。再傾啊！係。時間啱啱好，跟手我又要上庭啦。晏啲再傾啦。阿 K， Tina 都唔知幾時醒翻嚟，咁等佢都唔係辦法。不如翻嚟休息下先。仲有啊 ，Louis 同埋 Felix 咧都人湊噶嘛，淨係得嗰個師奶睇住咧，唔係辦法㗎。係啦，我同阿 Jess 喺度睇住得啦，一有消息我哋通知你啊。其實而家最應該陪家姐嘅係姐夫至啱，但係唔知佢去咗邊。可能佢手機冇電咧，佢都唔想嘅。唔知係去咗開 P 定蒲吧咧？開心到連電話都聽唔到。即係其實你都知道阿明腦裏有個血塊咧，可能會影響到佢性格嘅行為咁。其實佢唔想嘅，你體諒下佢啦。體諒佢？咁邊個體諒我家姐啊？喂 ，sorry 啊，啱啱班 friend 咧幫我搞咗個離婚 party， 話慶祝我 band 條 single 喎。離婚 party？ 我都唔知天娜會出事噶嘛，我收到你口信，我即刻趕過嚟噶啦。點啊？天娜仲未醒嘅，醫生點講？醫生話家姐啱啱過咗危險期，至於可唔可以醒翻，好靠佢個人意志。咁即係唔死得啦！喂，阿明都係病人嚟㗎。唔好意思，我唔係咁嘅意思啊！我見到天娜咁樣，我真係覺得佢真係好似一個睡公主咁。你捉佢！阿明都係病人嚟㗎。Sorry 啊，我真係唔係想咁講㗎。我同天娜咁多年夫妻，見到佢咁樣，你估我唔傷心咩？我個心啊真係好難受，好心痛啊！但係唔知點解我個腦啊硬係諗埋聲無厘啦更嘅嘢，仲要一諗到啊即刻要講出嚟嘅喎。即係好似而家咁啦，我會諗咧，如果佢早啲出事就好啦，咁我哋咪唔使打官司。你做咩？阿明都係病人嚟㗎。喂，我真係唔係咁諗㗎。其實咧，我控制唔到我腦點解會咁諗㗎？你哋明唔明啊？我晨早叫你做手術嘅啦，而家講嘢語無倫次咁，俾阿天娜聽到會點啊？激到醒唔翻啊！我一時俾佢傳染咗。我見到天娜而家咁，我真係嗱，你咪亂講嘢嚇！無論嚟啊！我係想話，我真係好想喊，但我喊唔到，我好想喊㗎，喊唔到，我好想喊，好想喊，好想喊啊！喊唔到啊！我好想喊，好想喊，好想喊啊！
嗱，聽日 Solo 咧會嚟攞阿 Felix 啲 DNA 樣本嘅，你有冇打算點樣同阿 Felix 講你係佢親生媽咪啊？定係你想我幫你講？喺呢4年裏邊，我係一個最唔負責任嘅媽咪。呢件事好應該我自己同佢講。阿 T K，你喺度做乜嘢啊？我睇緊你畫緊啲咩咯？你喺度畫緊咩啊？你 Chan 叫我去幫最好嘅朋友畫幅畫，我咪畫緊欣欣咯。哇！你畫到咁醜樣嘅，欣欣邊有咁醜樣啊？唔係啊，佢係欣欣啊！你睇我都寫住咗欣欣咯。Felix 啊，如果欣欣改咗名叫做彬彬，你仲會唔會當佢係好朋友，同佢玩啊？唔會。咁如果 Auntie K 改咗名叫做 Auntie Gaga， My Gaga， 又或者 My Mama， 咁你會唔會繼續同我玩啊？會啊，唔係唔會就真。其實咧 ，Auntie K、My Mama、Daddy 啊，呢啲全部都係個名嚟。就算我哋改咗名，都仍然當 Felix 係最親嘅人，係咪？係。所以由今日起 ，Auntie K 就會改咗名叫做 My Mama， 而 My Mama 咧就改咗名叫做 Auntie Tina，Daddy 咧就改咗名叫做姨丈，明唔明啊？咁傻叔叔咧，佢改咗咩名啊？唔好提佢，正衰人。咁傻叔叔個新名咧叫唔好提啊，定係正衰人啊？我係叫你以後唔好提呢個衰人啊！總之呢個傻佬咧就唔係傻佬，佢喺度扮豬食老虎，係一隻披住羊皮嘅豺狼。傻叔叔幫我補過校章嘅喎，佢點會係豺狼啊？總之呢個人幫你補個衫又好，陪你傾通宵又好，幫你冚個被都好，打贏官司都好啊！呢個人係信唔過㗎。唉 ，Felix， 你唔明我再講多次咧，好似欣欣咁，佢改咗名叫做彬彬，你仍然都要當佢做好朋友，明唔明？呢個咧唔係 My Mama， 呢個係 Auntie Tina， 咁呢個咧唔係 Daddy， 係姨丈，呢個唔係細佬，係 Louis。我哋約好咗今日嚟攞 Felix 嘅 DNA 樣本，你係咪唔記得咗？當然唔會唔記得啦。見你啲咁嘅人，我使乜化晒妝 set 晒頭去恭候你光臨？你係咪成晚都冇瞓？你咁樣叫關心我？冇，想問下啫。Felix。傻叔叔啊，唔係，你係正衰人至啱。Felix 啊，唔可以咁冇禮貌㗎。係 Auntie K 尋晚話傻叔叔改咗名叫唔好提同正衰人嘅。你大個仔㗎啦，你要明白，有時就算係事實，都唔好立亂喺人哋面前講，因為有啲陰險小人，佢會趁機會去攻擊你。我哋可以開始未？ Felix， 傻佬叔叔想睇下你有冇蛀牙，擘大口俾佢睇下。啊！好行夾唔送。Felix， 上返去先。叔叔有嘢要同 Auntie K 講。哦。之前 Tina 係 Felix 嘅監護人，喺爭取撫養權方面，佢係有一定嘅勝數。但係而家 Tina 昏迷不醒，就算醒返之後，亦都冇能力照顧兩個小朋友。而你生咗 Felix 之後，就抌低佢去咗英國，
喺英國吸過毒，住過療養院。但 case 擺上 court， 個法官只會相信你係一個不負責任嘅媽咪，你係贏唔到 Henry 嘅。我當時係唔想搞到咁僵，呢一度有份協議書，如果你肯交出撫養權 ，Henry 願意俾你有探視權。I know I stand in line until you think you have the time to spend an evening with me. And if we go someplace to dance, I know that there's a chance you won't be leaving with me. Then afterwards we drop into a quiet little place and have a drink or two. And then I go and spoil it all by saying something stupid like I love you. I can see it in your eyes that you despise the same old lies you heard the night before. And though it's just a line to you, for me it's true and never seemed so right before. I practice every day to find some clever lines to say to make the meaning come. Auntie Jane， Auntie Jane， 咩事啊？點解傻佬叔叔架車喺出面咁耐都未走嘅？你做乜仲賴死唔走啊？ Alan 死咗火啊！我 call 拖車公司，不過今日好多 order， 要遲個幾鐘先到啊！你要發泄，我寧願你打我一身，唔好揾我 Alan 嚟出氣啊！總之我唔理，我唔想見到你，同我即刻扯。OK， 我走。你咪行住！ 我唔單止唔想見到你個人，關於你嘅嘢我都唔想見到。你帶埋呢架車走。你估我想行路㗎？架車壞咗啊，點帶佢走啊？總之我唔想見到你哋。I know I stand in line until you think you have the time to spend an evening with me. And if we go someplace to dance, I know that there's a chance you won't. 等多個零鐘就有人嚟拖車㗎啦！你匿入屋拉埋窗簾咪當見唔到咯？點解係都要咁死牛一面頸啫？ And then I go and spoil it all by saying something stupid like I love you. I can see it in your eyes that you despise the same old lies you heard the night before. And though it's just a line to you, for me it's true and never seems. 大功告成。Fish， 原來你真係喺度啊 Lisa， 點啊？揾我咩事啊？你呢排搞乜嘢啊？晚晚放咗工又唔見人，連放假都係咁。咩啫？佢成個人企住喺度咯。你呢排咁忙，就係搞呢嚿嘢啊？我諗住親手整個玩具俾佢 BB 玩啊嘛。點啊？過唔過癮啊？又搖得又坐得。咁餵唔餵得？跑唔跑得？叫唔叫得？嗌唔嗌得？
你唔好話俾我聽，你買一隻真嘅。隻 pony 好得意㗎，我帶你睇下。叫你唔好買啲貴嘢俾個 B B 㗎啦。你係咪又想撩交嗌啫？我呢排買親乜嘢你都話貴㗎。我但你買隻真馬俾個 B B 啊！你都未問我買咗幾多錢就話貴，你咁樣仲唔係撩交嗌？錢咩都係錢，我就唔想用錢買啊！你親戚都可以用錢買俾個 B B 啦。我特登用我親手去整出嚟就等個 B B 第日可以大個咗，見到老豆真心錫佢，真心愛佢用心，你明唔明啫？我明，我梗係明啦。但係個 B 咁細個，你覺得佢會明咩？你睇下隻爛鬼木馬，左右唔對稱不特止。老公，你成晚喺度整乜嘢啊？你個仔成晚都喺度踢我啊！時間啱啱好，即刻試我特別炮製嘅法式梳乎你。好食喎！係咪啊？可食到連你個仔都唔踢我啦！你終於有翻啲品味，識得欣賞法式甜品。咁除咗法國嘅食物有品味之外咧，其實啲人有水準，藝術又有氣息喎，淨係隻蝸牛都矜貴啲嘅。最重要係咩？最重要係自拜嗰啲時裝嚟。仲有你最 buy 嘅鬼妹啊嘛！老婆，我知一定咁樣錯我嘅。未算，我都仲未講嗰邊嗰啲農場有幾咁好。嗱，呢層就講得啱啦。你點知嘅？你唔使成晚喺度整色整水啦。你個豬朋狗友 Frankie 想喺法國搞農場，諗住預埋你，你就諗住乘機 settle down，咁你以後咪唔使喺香港聽到有人叫你做千億女婿咯。10成10日 Betty 嗰個嗰個咩艷女啊！我同你講，其實 Frankie 唔係豬朋狗友嚟嘅，佢喺法國嗰邊搞農場搞到有聲有色嘅。余多出你真係好自私啊！你為咗以後唔使俾人唱，就要我搬對冇雷公咁遠，仲要我孤苦無依，嚇死異鄉。點解嚇死異鄉咁嚴重啫？你喐啲就爆肺啊！連法文救命你都唔識講，咁仲唔係嚇死異鄉？唔識咪學咯，人本來應該就係咁噶啦。我想將來我個 BB 咩人都唔識，咩背景都冇，無論做人啊處世啊，有樣嘢都係由最基本咁樣學起。我唔想佢好似你咁，一出世就飯來張口咁。余多出你講乜嘢啊？我唔想嗌交。Elsa 知唔知一出世你要乜有乜？究竟你知唔知道咩叫真正嘅開心？我點會唔知開心？係真正嘅開心，真正嘅開心係靠自己嘅努力、自己嘅勞力去換翻嚟，唔係單靠用屋企人嘅錢買個限量版手袋就係開心。你明唔明啊？我總之我唔想嗌交，所以我唔會聽你講嘢。我而家唔想聽。你知咩叫開心 BB 都唔想聽你講嘢，你知唔知啊？啦，聽唔到啊！乜都聽唔到啊！啦，聽唔到，聽唔到，聽唔到。Fanny， Jessie， 你今日要上庭咩？你真係唔係喎，就算平時你上庭，你都唔係咁誇嘅喎。我只係做翻一個專業律師應該做嘅嘢啫。你唔係有病啊嘛？不嬲你都話唔中意做律師嘅噃。Jessie 已經死咗啦，而家興嘅係 hip hop。至於我，只係一個唔會瓜翻你半點賠償嘅專業律師。Fanny 啊，有咩我可以幫到你啊？幫我搞離婚啦！好啊，咁今次你想瓜分你老公幾多錢身家？今次咧，我哋係因為了解而分開，唔係佢出邊有女人。我哋嚟緊咧都會搞個 divorce party， 再見亦是朋友。所以我諗住今次咧分佢4成就算啦。明白。係噃，我結婚嗰陣你應承咗話作首歌俾我做賀禮喎，而家我離婚一粒音我都未聽過喎。嗱，我唔理啊嚇，今次我呢個離婚 party 咧，你要還翻首歌俾我。歌咧，我就係啱啱捉咗手嘅。
而且仲好啱你離婚 party 用。咁咪得咯！你一於喺我嘅離婚 party 嗰度唱。係你嗱咁啦，隻歌咧當我送咗俾你，當你個離婚賀禮。但係如果要我唱嘅話咧，我諗真係唔得啦。點解啊？嗱，正如我頭先同你所講咁樣。大叔，做咩見到我就走啫？唔好意思，我大咗，呢度大街大巷，你莊重少少。你好，老婆。之前喺酒吧度同人求完婚之後，你話個 client 有事要即刻走，我都冇怪你啦。我之後打電話俾你又唔聽，打短信俾你又唔覆。你跟我嚟。你仲想問我玩乜嘢？我問你玩完未真啊？你黐咗咩線啊？整到人哋瘀晒啦！你點魚啊？都唔夠我魚啊啩！我同你求婚嗰晚啊，我聽到你同 Elsa 喺酒吧出邊講嗰啲嘢啊，我聽到你同佢講啊，用1蚊嚟輸到我啊，話可以啊，喺半年之內 KO 咗我㗎。結果你可以超額完成啦。金錢呢啲嘢象徵式嘅啫，你唔滿意嘅，我下次咪賭大啲咯。你都收咗我呢個老弱殘兵啦，你攞夠彩啦，你仲想點啊？你唔好咁啦，人哋之前都冇諗住同你咁快玩完，係諗住同你好嚟好去，我打算俾你知道佢賭約㗎嘛。點都好啦，我哋以前拍拖嘅時候，都玩得好開心㗎，我真係唔想你因為我以後唔再唱歌啊！你咁樣會令到我好內疚嘅。我唔想再聽你講嘢，你咁玩我，仲想我為你唱歌？如果你唔係咁傻，一早就中咗你啦！你之所以拒絕 Auntie Fanny， 唔係因為我，係因為你自己驚輸，你自己驚衰，你自己根本就唔敢喺咁多人面前唱翻歌。你唔好攞我嚟中直扣。我白金唱片都攞過㗎，我會驚喺人哋面前唱歌。咁多年嚟，你一直冇唱翻歌，一直只係埋怨 Tina，累到你俾人話抄歌。其實佢只係一個擋箭牌，係你面對唔到自己復出後再次失敗，你根本就係驚自己一直以嚟冇才華。你唔使用激將法，我唔會賴嘢㗎。你唔好再自欺欺人啊！無論你外表幾 rap 都好，你根本就係同其他麻甩佬一樣，係一個到中年玩唔起、輸唔起、衰唔起嘅大叔。你以後都唔好叫我做大叔。如果你夠膽喺 Fanny 嘅 Divorce Party 度唱翻你首新歌，我以後咪唔叫你做大叔咯。家姐啊，我之前咪同你講咗，姐夫接咗 Louis 翻佢屋企嘅，點知個衰仔成日都扭計，話要翻屋企。跟住姐夫同佢哋講，話你同佢哋玩一個遊戲，叫做看誰長得高。等你去完旅行翻嚟，睇下邊個高啲，邊個就贏。估唔到佢哋咁都信。前2日，個衰人走嚟攞 Felix 嘅 DNA sample 去做親子鑑證。佢同我講話你入咗醫院，單憑我根本冇可能攞翻個撫養權。我知呢個係事實，但係我真係好驚 Harry 攞翻 Felix 啊！
點解你會有 Lady Lauren 啲裸照嘅？係喺大眾馬啲遺物度揾到嘅。大眾馬唔係將所有嘅相俾晒 Solo， 然後叫佢轉交俾 Lady Lauren 嘅咩？原來你一早就知道有啲相存在，點解你唔話俾我聽啊 ？Mary 啊，已經係40年前嘅事，你唔係到而家仲呷醋啊嘛？就係因為已經40年啦，40年佢仲 keep 住呢個女人啲相，你話佢同呢個女人一啲嘢都冇，我點都唔信咯。你俾呢啲相我，其實係想我幫你報仇，想我用啲相去依靠 Lady Lauren， 放棄個撫養權同埋佢個孫，係咪？你唔使多謝我。咪住，你咁樣等同勒索，係刑事罪嚟嘅。唔通你唔想要翻個仔啦咩？想做一個好律師定係好媽咪 ？Your choice。焦急，無智慧個個也要切磋，最有骨氣，對女友教訓也當唱歌，瀟灑英俊，完美嘅性格變化太多，賤格卑鄙，仍會碰到了美人一個，寡佬一個，無謂下下劇透咁多，邊個無聊找個亂拍拖。力氣去計算結果，鬥手瓜，鬥錢多，無實力但有火。